我哋做完過磅嘅話，聽日咧就係大家要過目不忘，一齊影張相先。所以咧，大家記住，聽日4點半開始咧，亞洲國際博覽館10號展館嗰度就有得睇 Top King 世界泰拳巡迴賽2014香港站啊！所以記住，唔好冇咗呢個機會。阿魏宇森擺個泰拳嘅支手好似揼骨咁啊，大佬你啊！好咁啊，再擺多幾個啦。嗱，咁啊，我哋咧就係全副裝備嘅，同埋 Maggie 啦，同埋李韻咧，正話就同阿波球啊玩得好開心啦。咁啊，一陣間都要問下佢，喂，其實自己對泰拳方面咧點解咁驚咧？正話李韻啊，都會俾我哋記者朋友答翻幾句嘅，講幾句啊！今日打到我嘛？打到你咁啊，同埋 Maggie 咧，我相信佢會憐香惜玉嘅，咁又唔係好驚佢打到我，不過心跳加速有啲尷尬啫。心跳加速啊！正話，如果你見到你一個拳手咧，我哋4位嘅藝人朋友同阿 Bob 英同埋我哋阿 Brian 影多張相啦，好嘛？好，咁啊4位嚟多一次，同埋我哋兩個主辦單位啊！想買聽日嘅 Top King 世界巡迴賽嘅門票咧，可以喺我哋台嘅右邊手嘅 counter 嗰度買㗎啦。好，不如我哋幾位女仔擺啲被打中呢樣啦，係或者係你係啦，阿 Bob 你出下手啦，出嚟又得啦，係，俾大家見得到咧就係泰拳係其實可以睇得去好開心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tomorrow we have got Top King World Series Hong Kong Station at 4:30 p.m. 所以記住提大家咧，聽日12月20號。喺亞洲國際博覽館10號展館嗰度舉行 Top King 世界泰拳巡迴賽2014香港站。好，唔該晒，多謝晒，好，多謝晒大家。All right, thank you. We'll see you tomorrow. 聽日見啦，大家。